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雙職媽媽平台，我係 Yanni。咁今日呢一集咧，其實就係為緊母乳嘅媽媽嘅。如果咧你而家呢一刻咧係因為有乳腺嘅塞啊，或者泵嘅時候咧泵得唔夠暢順嘅話咧，其實呢一集好啱你㗎。咁我今日可以分享一下咧，其實咧點樣可以令到你個乳腺咧係比較順暢啲，令到泵奶嘅時候冇咁辛苦啊。咁如果有興趣嘅話，就記得收睇落去，記得 subscribe、share 同埋 like 我嘅 channel 啊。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。大家如果對我講嘅產品或者講座有興趣嘅話，都歡迎你 WhatsApp 呢個電話揾我。開始之前咧，其實咧我係會為你睇緊你嘅你致敬嘅，因為咧其實泵日母乳嘅媽媽係一件好偉大嘅事情，因為我當年都係泵咗1年嘅，咁個1年裏邊咧，其實你一日起碼泵2至3個鐘，因為你每一次泵半個鐘啊嘛，你起碼泵4至6次㗎，咁先夠餵到個小朋友㗎嘛。今日睇緊嘅你咧，加油！因為咧其實我個女咧去到5歲之前咧，其實都冇乜點病，咁而家係因為佢食飯食得唔好先會咁嘅啫。即係其實你哋個母乳咧係令到小朋友身體健康嘅，同埋我個女又冇乜濕疹嘅，呢樣係 touch wood 下，反而係好好嘅事情。覺得母乳係幫助好大，所以咧加油下！如果咧今日咧其實你餵緊母乳嘅你，其實咧當你覺得自己其實嗰個乳汁咧出得唔係好夠順暢嘅時候咧，其實咧你就可以食卵磷脂㗎。講一下其實咧卵磷脂係咩？其實有一集咧我都講過咧乜嘢係卵磷脂嘅。咁其實卵磷脂咧係一種大豆或者蛋黃抽出嚟嘅脂肪，咁佢可以咧乳化我哋嘅膽固醇啦同埋血管嘅，咁令到佢變翻柔軟啦，同埋咧令到成個血管咧暢通啊。點解我哋譬如想餵緊母乳嘅你，咁點解有阻塞，點解要食卵磷脂咧？咁其實第一樣嘢咧就係因為佢可以將嗰個脂肪軟化咗咧，令到冇咁硬啊。當佢出嘅時候咧就會比較順暢啲。當你譬如你泵緊個奶嘅時候咧，其實都會順暢好多㗎。另外一樣嘢咧，其實當媽媽咧食咗卵磷脂之後咧，你哋出嚟嗰隻人奶咧都會有卵磷脂嘅成分。咁有啲咩好處咧？咁其實咧嗰啲成分咧可以幫助小朋友咧做翻個腦細胞㗎，令到小朋友嗰個咧腦部發展咧更加好啦。咁第3樣嘢其實就係因為其實佢都係一個抗氧化嚟嘅，佢個成分就係修補你細胞嗰個膜啊。咁所以咧，當你食得卵磷脂多嘅時候咧，其實你嘅皮膚都會好啲，抗衰老啊嘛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咧我都會推薦咧，譬如餵緊母乳嘅你咧食卵磷脂嘅。嗱，如果你係食卵磷脂嘅話咧，記得揀一隻咧就係有機天然啦。咁我哋公司呢個牌子咧，其實就係我哋全世界唯一有機農場嚟嘅，係認證咗㗎。咁所以咧，其實食嘅時候咧都會安心。而另外一方面，其實我哋呢一隻咧，除咗卵磷脂之外咧，我哋都加入咗個維他命 E 啊。咁其實咧呢兩者加埋咧就係一個抗衰老啦，同埋咧都可以清理咧自己血管嘅。咁所以咧真係十分之推薦㗎。咁其實咧我嗰陣時候，即係我個女已經10歲啦，我10年前其實就唔識呢樣嘢啦。咁但係我而家咧其實每一朝我都食緊呢個卵磷脂，因為幫我個肌膚好啲嘅，即係幫我修護我個細胞咧，令到我冇咁多皺紋啊。咁所以咧我都係極力推薦呢個牌子俾大家嘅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呢個 product 嘅話，其實可以 WhatsApp 我呢個電話㗎。我哋下次見啦嚇，拜拜。